好。好啦，開個波啦，咁就南華開波先。黑田去，黑田就咬咗埋呢球波中咗啲人，但係就又仲有個益成喺個尾柱度，益成啊落左邊一射，省中咗楊憲樂打出去，變咗就係一個 corner。因為益成啊好勤力咁樣扮插咗落個尾柱度，和達就過唔到啊華俊，益成繼續喺度俾翻黑田左腳撳個波出嚟，哇！似傳非傳，似射非射，反而咁樣嚇到1-0。喺度，咁就黑田似乎都係想斬喎。有啊！哎呀！一來作客，二來其實個天氣只會越嚟越熱。嗱呢球波其實俾個直線就係真係靠和達嗰個路仔啊！唔係喎，呢個應該小心啲啊！蔡子圖咁樣逼搶堂，唔係啊！馬柯賓迪咁輕鬆就執到個死雞，楊軒樂試一腳先入咪老震盪咯，記唔記得上次嗰個啊？南華會球場嗰個老震盪咯，唔係啊，開頭嗰個鬥撞嗰個啊，老震盪咁啊，成幾分鐘先起得翻身，斬埋呢邊好彩發唔到力晒，壓咗阿蔡恩學落去之後就放個長波過嚟呢邊俾黑田黐咗落嚟，中間攝位嘅情況如何？俾咗過嚟和達俾咗廖益成，呆灣波。死啊！1-1啊！排3個人牆，呢邊中間跌低一個球證唔理佢，開埋嚟中間俾人哋遠射一飛衝天去，即係會唔會係真係又要打第二套戰術啦？所以就要收起和達啦。優仔又應該企翻最前啦。咁但係呢一個位其實都係最緊要去處理個後防嘅問題。你要睇下嗰邊夠唔夠？蔡恩學嗱真係啊！益成俾唔俾蕭子樂？唔俾啊，直接射啊！伊藤就快手都放過嚟呢一邊，守死李仲先。李仲個直線俾黑田今次終於走咗落個位度，壓咗落人哋度，咁樣喺個盲眼位度俾唔到優仔，二係益成亦都保中，亦都過唔到龍門。起尾個庭謙去開下卡田去咗埋喺個遠處度，準備入攝，去咗個大尾處就歐文樂頂埋嚟，一堆混亂就係全部紅色嘅。跟住呢邊何直一鬥大一滯，差個三角都係李仲。第4腳豬仔啊，俾咗呢邊，哇咁樣入攝就黑田走翻出嚟，落底線，接埋嚟就即刻跌，咁然後呢邊又好快俾咗個黑田啊帶埋中間，應該就出唔切軌跡㗎啦，就唯有嚟後邊嗰個一抽，前邊長期都會救人嘅，死啦咁樣俾黃澤奇走咗上嚟。截到就有，但係截唔到就大鑊啦。蔡恩學放個直線俾人柯賓迪，死啦呢邊啊！蔡子圖又褪，蕭柏林翻嚟捉佢，但係佢落到邊線捉蕭柏林要攻啦，樽嚟嘅吉樽，黑田的軌跡，唔怪之佢俾佢搶㗎啦，俾一個邊線，死啦！順啊對波。個進攻個套路好似係淨係得杯賽一場係對住和富係叫做個進攻套路係順暢啲。死啊！呢邊咁樣俾人起到一腳，幾唔係喎，堅收個蛋喎，絕仔批頭喺度，死啦！尾處木廖益成，俾啊！喂佢乖巧喎呢下，我就 zoom 埋少少俾大家睇啦。郭庭謙都係去內灣買到你何積。哎呀！俾人護空情況之下，有啊，蔡子圖啦罰咩啊？完大場啦，唉！最緊要係起碼呢一場係叫做和波咁，又止一止血咁。記得 CLSS SNG 130同埋撳埋個鐘仔。